特別推介3樣嘢，因為呢3樣嘢咧係我哋好熱銷嘅單品嚟嘅。第一個咧就係嗰個鹽酥雞飯啦。咁點解咧？因為好多我哋嘅雞咧係除咗用雞胸肉之外咧，好多都係用雞胸肉噶嘛。但我哋嘅侵咗雞髀肉嘅，所以佢會比較更加有口感啲。跟住咧，我哋嘅飯點解咁出名？因為我哋用香米做嘅。跟住咧有好多配菜啦，所以好多元化啲嘢，好豐富。跟住我哋醬汁咧有中式同埋西式啦，所以有時啲客仔會有新鮮感咯。因為每一次都可以食到唔一樣嘅醬汁。跟住咧杏鮑菇都係一個特色嚟嘅，因為我哋杏鮑菇係堅持咧，你餓咗我先炸，因為我哋係堅持現炸現賣。因為我已經試咗好多次咧，你炸咗放住佢都係翻熱都好，都冇咁好食嘅。所以呢個係我哋嘅特色之一，就係嗰個杏鮑菇一定要現炸現賣，同埋佢係要控制得好，佢個殼係好，因為啱啱好，唔會太厚，唔會太薄咯。同埋調味要調得好夠，因為佢杏鮑菇冇乜味嘅，需要多啲味。因為另一個好熱賣嘅就係我哋嘅地瓜，因為好多客仔話我哋炸嘅地瓜好甜、好鬆脆啊，跟住咧好乾身，唔會油，冇乜會油咁樣，所以就呢3個係我特別推薦嘅。同埋嚟緊我哋遲啲都會推出其他新嘅小食會出嚟啦。星期一響昆侖喇叭淨係賣小食，冇賣飯嘅。咁我星期二響怡保花園東區啦，有賣飯同小食嘅。第3響博丹尼啦，博丹尼就最多人買飯嘅，所以度好洶湧嘅。第4就係 SBBK， 就係一樣有賣飯有賣小食啦。拜5就響第一花園，咁拜6禮拜就係休息噶啦。